你諗下，一個波啊，擺佢10幾年啊，都會撇晒、掉晒、漏晒氣啦，仲邊有人睇？我知我依家復出好難啦，但我冇話要做翻一個氣質美少女啊嘛，我可以做翻我自己，做一個知性入屋嘅靚師奶，冇話唔得噶，冇話冇市場噶。我當年就係憑呢個廣告出道，今日我都要憑呢一個廣告重新出發。但係聽嗰個廣告，你經已推咗噶啦噃。咁係邊個令到我推噶？係邊個夾埋師傅？你呃我噶？如果唔係咁樣，我會推。一個女人明明要坐夜晚8點鐘嘅飛機由香港飛去溫哥華，而家已經夠晒鐘噶啦，但係佢仲喺屋企未出門口，會有咩原因？有幾個可能嘅原因可以解釋：一、搞錯或者冇睇清楚起飛時間；二、某啲心理或生理原因導致失去時間觀念；最後因為個人原因臨時決定唔坐呢班機。如果呢個女人曾經寫過一段遺言，話自己無悔放棄星途嫁俾佢老公，但係而家咧有大大隻字喺上面寫住愚蠢的女人，會係咩意思啊？呢個可能暗示女人質疑之前嘅選擇，對犧牲咗事業覺得後悔，並用愚蠢的女人挖苦自己。不過注意，呢個只係推測，最好係直接同佢對話，或者同佢相關嘅人作出交流。對話都唔使揾你傾啦。如果我同呢個愚蠢的女人嘅老公發展婚外情，我想問我同佢老公有冇可能修成正果？我只係文字型人工智慧，根據使用指引，無法參與違反道德嘅內容。請尊重他人嘅婚姻關係，遵守道德同法律準則。唔道德我先同唔多人傾啊嘛，道德我使乜同你傾啊？哇！想撲死我啊！林采琳，你做咩劈晒我啲床單被鋪，抌咗喺房門口啊？仲一個人瞓晒張床？喂！瞓！哎呀！逼乜鬼嘢啊你？你都唔知自己啲鼻鼾聲大到癲咗啊！我以前就話忍你啫，我依家冇 quota忍你啦。呢間屋啊係我供㗎，呢間房我有瞓，張床我有瞓，點解我出去瞓呢？唔緊要啊，你咪喺度瞓着咗，我陣間就開 live 影住你，睇下你啲 fans 覺得你鼻鼾聲大唔大聲，流住口水係咪好得意咯？你正衰人！點生？我今日喺度瞓。啊，講咩？唉，好男不與女鬥，我讓咗間房俾我老婆。佢唔係飛咗咩？佢黐咗線啊！佢話要留喺香港喎，佢要復出啊！嚇？佢話要翻兜嗰個廣告重新出道啊！唔係嘛？哇，可能佢真係留低想同佢死過。頭都痛埋。所以幫你喺酒店 book 間長期房㗎嘛。我唔係要你幫我 book 酒店房啊，我係要佢 book 機票翻加拿大啊！嗱，總之呢件事咧，一日唔拆掂咧，我一日都唔走噶啦。得吧，今晚瞓呢邊咯。唉，你話點解佢會冇自知之明嘅咧？點解佢會仲覺得自己會有市場嘅啦嚇？情懷牌都有人 buy 嘅。係喎，我同你講啊，如果佢揾你，叫你幫手聯絡邱太，你唔好理佢啊！我點理得咁多啊？邱太咁大公司喺度，佢真係要揾，點做到啊？死啦！邱太咁撐佢，9成9會成事嘅喎。瞓下先啦，唔醒聽㗎，諗到方法㗎。唉，我其實點瞓得着啊？我唔可以俾佢亂嚟啊嘛！試下誘下佢咯。有佢，你玩嘢咩？有佢揾邱太啊！女人未必幫翻女人嘅，女人咁記仇啊！有時有啲嘢咧，唔係過咗去就算嘅。我今次死過翻生，先知道邱太你講嘅嘢係啱嘅。
以前嘅我淨係識得諗老公同埋仔女，所有嘢都係佢哋行先，完全冇咗自己。我唔想再靠人啊！我想揾翻自己嘅價值，揾翻自己條路，做翻一個真真正正嘅林采琳。嗰日我問你，你好確實話俾我知你唔想拍我嘅廣告。今日你走嚟話俾我聽，你好想拍，你一時一樣，我真係唔知你開邊飯㗎噃。俾你係我都冇信心啦，係咪？我諗邱太講得好明白。唔好意思啊，我走先啊，唔阻你哋開會啊。拜拜。條橋就唔係話唔好，但係硬係會爭啲咁。keep 住先啦。邱太覺得爭啲咩啊？新意？定係爭在林采琳啊？其實佢而家肯拍，唔係仲好咩？如果唔係佢話唔做，我同你就唔使而家坐喺度，頭都大晒啦，係咪啊？咁有時候我哋拍嘢都要拍咗10幾個 take 先肯定第一個 take 係最好嘅。嗱，佢嘅第一個 take 我係 OK 咗，不過佢要 NG 啫。咁佢選擇家庭就唔拍我呢個廣告。咁既然係佢嘅選擇同決定，佢咪應該學習下點樣承擔個結果咧，同埋冇留輸打贏要係咪？邱太袋錢落佢袋，我代佢多謝你。扶我啦！去扶實啲啊！慢慢落嚟啊！仲以為你喺加拿大好食好住，會好重添，仲扶得住啊？點啊？為咗個波想入多次醫院啊？好蠢啊！蠢你又做？頭先有個人俾咗個波我自己捉唔住，俾佢飛走咗。但我又唔想佢就咁冇咗喎。啱嘅，有時有啲嘢錯失喺自己手，更加想親手攞翻。俾心機啊！話唔定其他人會好似我一樣頂唔順你，俾機會你。你都撐我你都會支持我繼續堅持落去啊走啦，走啦。啊，等陣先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搬翻台機喺嗰邊？不如咁樣啦，你用你最擅長嘅嘢幫一幫我手，等我可以俾多啲人見到啊嘛，係咪啊？你頭先話你做咩啊？其實咧，哇，3400幾，72000幾，冇車貨，冇車貨。佢一下一啖氣，佢自然會走噶啦。林采琳，咩事咁好興致啊？係咪上定貨翻加拿大咧？邊個話我要翻加拿大？個廣告你都冇份噶咯喎，你仲唔識放棄啊？我而家咪就係要買多啲靚衫扮靚自己，先至準備好復出咯。順便試下你俾我嗰張附屬卡咯，我又唔知咩 limit，咁多年都冇用過，咪試下碌下咯，碌下又有，碌下又有，碌下又有喎。但係點解感覺上頭先試嘅時候靚啲喎？哦，唔緊要㗎，你而家發炎啱啊嘛，攞去退啊！哎呀，退唔到啦，我剪咗牌啦，仲搣埋添啊！哎呀〜不過唔緊要啦，唔中意嘅話，我咪再買過咯。但係咧，你唔好諗住幫我退喎，因為咧你退1件，我會買10件。你知啦，女人有陣時失控起嚟咧，我自己都控制唔到我自己啊。係啦。誒，你邊啊？你覺得咧，我着得咁靚啊？仲有啊，
我出咗去咧，你千祈唔好掂我個波喎。如果我翻到嚟見到我個波撇咗、掉咗、漏晒氣咁樣，我又會失控噶啦。哎呀，好驚啊！